呢間好出名嚇，喺東莞好出名嘅，喺東莞好出名嘅，喺後街嗰度咧就賣臘腸嘅，係啦。有準備咗下午茶嘅一個下午茶飛啊！參觀完呢間博物館之後咧，大家可以用呢個紅色嘅飛仔，人手攞到一份下午茶食用嘅。咁參觀嘅路線咧，我哋有分咗1樓同埋2樓嘅。2樓係一間仿真嘅蠟像館嚟嘅，大家會喺蠟像館嗰邊咧見到一啲關於我哋東莞嘅傳統食品製作過程啊。咁喺1樓呢度咧，我會帶住大家去到影視廳觀看一個4分鐘左右嘅電影嘅。電影嘅內容就話俾我哋知啊，呢一間博物館佢係點嚟嘅，呢一間博物館嘅起源文化啦，都會介紹到噶啦。嗱好咧，我哋而家人手差唔多，大家跟住我哋移步影視廳，你點咧？嘅觀看時間4分鐘左右就會結束噶啦。睇晒嘅電影，我會繼續帶住大家去到2樓蠟像館啊，為大家講解同埋介紹嘅。咁我哋而家先去片啦。千百年嚟，人們精於對食物嘅儲藏、醃納、風乾同烘焙，世代相傳，已成為中華民族獨具特色嘅傳統工藝，帶嚟比新鮮食物更加醇香鮮美嘅味道。後街臘腸有住800幾年嘅傳承歷史。後街臘腸嘅肥瘦肉搭配方面會偏瘦翻少少啊，用嘅係8成瘦肉加2成嘅肥豬肉，8:2咁搭配嚟做嘅。但係佢喺臘腸表面見到一粒粒嘅肥肉咧，呢個係因為我哋製作臘腸嘅過程中唔用機器搞肉嘅，手切手啲嘢做出嚟嘅臘腸就會咁樣啊，肥瘦比較分明㗎啦。咁第3大特點咧，就係我哋做臘腸嘅酒會唔同嘅。香港做臘腸，我哋會用玫瑰綠酒做酒底嘅，但係後街臘腸用嘅咧，生西嘅汾酒。汾酒咧係一種66嘅高度白酒啊，佢有好好嘅殺菌作用之外，酒味佢會濃翻一啲嘅。臘腸擺到落嘴食咧，第一時咧純手工製作餅嘅仿真長餅嚟嘅，好多手工餅嘅製作過程中咧，都會用到呢啲木製餅人嚟幫手做嘅，好似壽桃啦、糖環、炒米餅、杏仁餅、月餅都係嘅。咁長餅呢度展示嘅咧，就係我哋手工月餅嘅製作過程嚟嘅。嗱，月餅嘅製作方法咧係有4個主要步驟嘅。第一個步驟，柴火灶呢邊呢個女師傅炒緊月餅餡嘅，中間嘅呢個男師傅咧會用佢手上嘅糖漿仲有鹼水搓月餅皮嘅，有皮有餡啦，就會俾到嗰邊嗰個師傅啊，用個餅人嚟打月餅嘅。咁月餅打好咗啦，就會拎翻嚟我哋柴火灶呢一邊咧，用到荔枝柴焗月餅嘅。月餅過好咗之後打包裝咧就會好簡陋㗎啦，用1張紙啦，將4個月餅係疊埋一齊嘅，包好啲月餅佢一筒咁樣嘅，佢就會攞到去街市賣㗎啦。但係我哋而家製作月餅就已經冇呢種場景㗎啦，基本上全程都係機器化生產嘅，人手咧已經係掂好啲餅㗎啦。嗱，餅咧就係咁樣我哋舊時就咁做嘅，簡單為大家介紹咗，我哋繼續參觀咧。嗱，道教鎮特產啊！每年到咗端午節咧，道教鎮本地人啊會做好多嘅果蒸粽喺河嘅兩邊派俾啲親戚朋友食，俾佢哋霸住個靚位睇佢哋爬龍舟嘅。咁上面呢一碗燒鵝瀨粉啊，好多人嚟到東莞啦都會整翻碗燒鵝瀨粉食嘅。整個東莞市最早做燒鵝瀨粉嘅就係我哋後街鎮啊，有記載已經有1000年嘅食用歷史啦。咁呢隻客家釀酒咧，有住我哋小香港之稱，樟木頭鎮嘅特產嚟嘅。樟木頭係我哋東莞市客家人最多嘅鎮區，佢哋釀嘅黃酒同埋扒酒都會叫客家釀酒嘅。咁呢個叫做陰菜嘅咧，係我哋東坑鎮一種叫做扒齒蘿蔔嘅蔬菜啊，用醋同埋糖浸晒佢哋啦。咩時候食嘅咧？喺夏天耕完田翻到屋企，實在冇胃口食飯，用佢嚟做開胃菜。但係發展到今日都係剩低呢隻白色橋頭比較常見嘅，其他嘅菜種冇人會做㗎啦。咁呢一個荔枝缸咧，係我哋東莞最多荔枝嘅鎮區啊，大朗晒，係唔使。係啦，嗱，我哋
試餅仔蛋卷咧，大家要試下嗰隻玫瑰鳳凰卷，係我哋東莞特有嘅蛋卷嚟嘅。餅仔就試下嗰隻紫星亞洲嘅雞仔餅，會好鬆嘅，佢唔韌嘅。係啊，隨便睇下試下。攞住茶水咧，我哋可以用啲手推車擺低佢，慢慢試下啲蛋卷餅仔嘅。係啊，呢邊可以試。呢邊試下都可以試東莞特有嘅蛋卷啊。係。係啊，嗱，今日試嘅臘腸喺呢邊會見到嘅。係啦，嗱，我哋跟住工廠嗰邊咧攞嗰隻陳皮花生過嚟搞活動嘅。今日係25蚊一大包，買一包係送一包嘅。攞咗個團友唔好攞單包啦，攞2包。係喺嗰邊，喺我哋雞仔餅後面就係陳皮花生嚟嘅，可以試下啲雞仔。有嘢唔明咧，大家就問我，為大家解答到嘅。呢隻係苗鋪嘅豆漿，有大樽又有細樽嘅。細樽呢隻400 gram 18蚊一樽，呢個係手工餅、手工蛋卷，大家隨便試。09係啦，記得係 B09嚇。咁然之後咧，我哋4樓咧就係食我哋一個自助餐廳嘅，咁係我哋今晚嘅一個自助晚餐啦。咁我哋今晚嘅自助晚餐咧係呢一個6點等陣先我再確認下先，唔好意思嚇。係啦，我哋今晚嘅晚餐咧係6點到8點半嘅自助晚餐嚇，中式自助晚餐嚇。聽日早餐咧係7點到10點，都係喺4樓嘅自助餐廳嗰度去食嘅。同埋我哋聽日中午嘅午餐都係喺嗰個餐廳嗰度食嘅。咁我哋聽日中午嘅午餐咧就係12點啦到1點半嘅，都有㗎啦。我已經咧尋晚已經做好功課㗎啦。你哋而家咧就聽聽書先就大概知道我哋酒店一啲設施。唔係等陣間問你，喂，記得今晚食飯喎。死火啦！查房嘅時候，阿敏喺邊度食飯啊？喺幾樓食飯啊？唔知道喎。咁唔緊要嘅，check 房嘅時候係幾多點啊？咁check房嘅時候咧，阿敏都會派喺個房間心意卡上面咧，同有我嘅房間號嘅都係老規矩嚇。打電話如果有咩問題嘅話咧，我哋房間有問題咧可以撳前台0嚇。如果因為咧而家係入住高峰期啦，大家都啱啱見到我哋前面嘅旗號153已經係比我哋快咗一步喺我哋前邊啦嚇。咁都唔緊要嘅，我哋遲10零分鐘等佢哋先上咗個電梯，過咗個人河先，跟住咧就到我哋㗎啦。OK， 好，咁我哋今晚咧入住咗之後咧，有冇中意打麻雀㗎？砌長城嘅朋友啊，有冇中意打麻雀嘅朋友啊？打麻雀嘅話咧我哋亦都係喺呢個508喺508號房，係喺5樓嘅508號房咁我哋咧就係一個團我哋今個團咧係34位朋友啊嘛，係咪？咁我哋一個團咧係有一間 K 房同埋有一間麻雀房嘅，都係先到先得嘅。咁唱歌嘅話咧，我知道大家都中意唱歌，但係咧我哋就盡量唔好做咪霸啦，輪流嚟做主咪霸，咁係非常之好嘅大家一齊互相分享一下啊嘛，係咪 ？OK。咁咧，同埋我哋房間互打我哋房間互打嘅話咧，就基本上係10樓直接撥房號就 OK 啦。你約哥哥，我今晚打電話想約你去宵夜，我就要撳1008喎，你住1008我就打1008咁樣嘅一個情況啦房間互打。咁房間有 WiFi 咧係我哋嘅一個 WiFi 密碼咧，就係我哋嗱，今晚就住呢間房啦，呢間就係東莞後街君豪酒店。我估計佢啱啱執完房啦，係啦。咁可能佢信號唔好啦，係啦，有少少懵。
其實喺度好光猛喎呢度嗱，佢呢一塊係落地嘅大玻璃，嗱你睇下落地嘅大玻璃，嗱呢個門口啦，嗱呢度係洗手間啦。呢度就沐浴間啦，係啦。哇！今日跟旅行團嚟到咧東莞口街咧，跟君豪酒店啊！而家就喺度按緊個膊頭，咁咧就浸緊隻腳，咁啊，梗係要試下啦，係咪先啦？我個朋友咧又喺度浸緊隻腳，又按緊個膊頭，係啦，咁啊試下啦，係咯。好耐冇按過腳啦，今日咧就嚟按腳，都好舒服啊，係啦。哇！呢隻腳好耐我冇幾年冇按過啊，今日按呢隻腳咧好舒服啊，力度 OK，係啦。哇！都幾正喎，每人有2隻燒蠔喎。哇！今晚呢個自助餐真係好放肆啊！你睇下，食晒啲高能量嘅嘢。嗱，我好少食豬腳薑嘅，咁係咁意都食啲豬腳薑。哇！呢個鮑魚小米粥裏邊有隻好細嘅鮑魚喎，你睇下。都好啊，有得食係咪先啦？哇！今晚見好多人啲團友咧飲紅酒、飲啤酒，而家都仲有大量啤酒喺度供應。哇！做咗成晚食肉獸，終於都要攞啲生果食下啦。一陣間食完生果咧，又食下雪糕啦。咁啊嚟到即係食自助餐，梗係放縱下啦。